佢到底2026年之內重新舉辦嘅機率係啟德主場館。佢老公到底今年演唱會成唔成功啊？咁即係佢當旺，但係有意外都應咗喎。而家係，哇！我突然間覺得大師好準啊！同一份工啦，第12年啦，第24年咧，通常都係一啲比較大嘅機會嚟嘅。咁都要睇翻你自己同人嘅。講啲咩？爆多少少不如爆。翻嚟科技特約，我係神棍花人，呢個係老闆，呢個係嘉賓。好好啊！錄咗咁多集，終於你係可以開頭。點解啊？因為今集係最興奮嘅環節，大師最興奮嘅環節就係講佢偶像 Sammy。冇錯，Sammy 7月11號第一次喺黐線，一錄就應該有笑容啊！你係好似10、11、12，我 check 喺啟德開大巨蛋啦，我冇買飛啦，我唔會入場睇啦。點解啊？但係我好貴。我以為你已經唔係 fans 啦，好脫咗粉啊嘛？太貴啦！唔係，其實你仲有一個好重要嘅原因咧，你就係話睇得個場好衰。啊係。係因呢個為都真係嘅因為即係你睇咗其他嗰啲 comment 就係話又睇唔到啊，啲聲又衰啊咁樣。聲衰我係好跟住啲就人又行嚟行去啊，咁所以你就好唔想喺啟德度睇 Sammy。係啦，我搶都冇搶過今次係啦，真係。咁跟住啲飛又咁貴又咁唔抵睇，所以你就唔買。但係嘉賓有飛。歌迷會唔係嘉賓係比你更加熱情嘅，因為佢咁衰都好咧，個場咁閪都好都睇。自己都係啦。係啦，嘉賓有飛。其實我第一次入啟德大嘅睇，我而家好挑去睇演唱會嘅，係都好挑係。但係其實同期嘅嗰幾位其實我都有興趣睇，不過我當然係 Sammy。咩叫同期啊？邊幾有人位啊？同期出道？邊幾位啊？冇乜證啊！同期出道。同期附近咪阿張天賦啦，即係直接撞啦呢個哦版本， MC 跟住 Square 我以為你講啟德。同我陳卓賢，唔係完全。陳卓賢係啟德咩？佢哋另外一個場，係咯啟德嘅細，係咯嗰個叫唔記得係 OK，但係佢好多場嘛。哦，我哋係加場啊！人哋幾叻仔。係9晚唔同主題唔同歌單啊嘛。係，好 respect。其實我想睇。勁喎真係，喂，認真係真係想睇。係啊，堅勁喎真係。係啊。跟住仲要俾人話抄歌黐線。好，陳卓賢我哋下一集再講。係咁Sammy 就11號開跟住我哋錄影嘅呢一日咧之前1個禮拜就係台灣金曲獎嘅直播啦。直播完之後就因為S.H.E 嘅 Hebe 嗰段Medley 咧唱咗 Sammy 其中一首國語歌啦，咁就令到明明冇份冇份角逐嘅鄭秀文突然之間喺 Threads 上面嘅討論度好高啦。咩歌啊？缺席。缺席啊？係啊，因為阿 Hebe 唱咗呢個袁惟仁嘅紀念嘅一個 Medley，咁其中有一首就係呢一首，咁跟住啲人就突然之間討論翻鄭秀文咁樣咯。哦，即係又係嗰啲童年回憶啊！其實我都唔係好童年啊，當年我已經都啱啱成年。你咁後生？啱，即係中學啦。你細細個就睇 Sammy 啊嘛。中學啦。唉，好難讀啊！我應該得到。係咯，係啦，咁即係如果我唔知大家會點解會提木星獅子同埋鄭秀文拉埋一齊咧？因為鄭秀文本身係獅子座。係。咁我哋通常話咧，木星經過一個人嘅太陽星座啦，或者上升星座啦，通常佢個運氣係比較好嘅。咁所以咁啱木星入獅子嘅時候咧，鄭秀文就開大巨蛋啦。然之後明明乜都冇做，但係突然之間台灣個討論度又飛翻上去啦。佢有做佢練歌㗎，佢每日都好俾心機。即係講復練舞。鐵粉，好煩啊！啲鐵粉。台灣方面，即係即係台灣方面，乜都冇做，無啦啦就咁樣，即係呢個算唔算都係話，即係木星獅子係呢樣嘢咯。所以其實你想，其實我唔知點解開呢個題嘅，但係原來你開個題意思就係佢原來啱啱當王，係啊，就開演唱會啦。
我哋講之前有一集唔知係講張敬軒定係講邊個嘅時候咧，我哋有講過噶嘛。一個人咧，雖然佢人生有幾個大運啦，係咁但係一個大運入邊佢都有一啲高高低低噶嘛。嗯即係點解一啲人紅咗之後佢可以更紅，或者係佢真係個運氣好到好似佢謝秀文咁啦，佢明明真係乜都冇特別去做，喺台灣突然之間又爆翻出嚟。哦，咁你嘅意思其實就係佢已經好紅啦，佢而家再高啲就會係啊，哦又或者喺佢嘅事業上嚟講，可能開企得大巨蛋，都係佢第一次開個咁大規模啦喺香港。係。係啊，咁呢個都算係事業上嘅一個係咯。咁完啦呢集。係啊，咁唔係我本身諗住呢一集係講下 Sammy 嘅嘢嘅，講下啲八卦嘢或者講下啲。哦，好啊。嚟啊！嚟啊嘉賓講下幾時點啊？八卦嘢冇唔啊！係我唯一不過我講咗個引子先啦。其實我頭先一講 Sammy 咧，其實我就想講許志安嘅。係啦。咁因為許志安你咁關心許志安，我真係我唔記得咗許志安，因為係咪先？因為我作為一個 Mirror fans 啦，係。咁所以我係有睇 KKBOX 嘅嗰個什麼演唱會啦，風雲榜係啦，風雲榜係啦。馬天佑飛起嗰個。馬天，I don't care 馬天佑。嗰幕係討論度高喎。有阿姜 B 啦，咁跟住之後仲有阿 Jer 同埋許志安唱歌嘛，咁跟住之後我當然係睇阿 Jer 啦，咁跟住點知我睇到許志安，咁其實我不嬲自古以來我都係普通許志安嘅，即係麻麻地嘅。雖然佢啲歌係好 hit 嘅喺我成長個年代，但我都唔係非常中意佢。我都係嘅。咁我突然間聽翻，我唔知係咪因為人老啦咁樣，突然間聽翻佢唱翻一舊歌，哇！佢唱得咁好聽嘅。佢好唱得嘅，你又冇。唔係，我雖然都知道佢覺得好唱得，但我覺得佢仲好過以前喎，仲好過佢當打嗰陣時喎，嗰個 show 嘅表演。但佢把聲係即係大小沙啦，咁跟住之後又即係有感染力啦，嗰嘢係我唔知佢好似豁咗生命出去唱咁樣啦。即係可能佢會覺得嗰個 show 係即係翻出嚟唔即係得翻呢個 show 唱唔唱就冇嗰隻咁啊，好似。係。咁所以佢就好俾力，咁啊我覺得好好聽喎，同阿 Jer 困亦都好睇喎，咁樣。咁所以我就係想即係之後大師就想話講 Sammy 啦，我就諗起呢段啦。其實我就想知，咦咁佢會唔會喺演唱會出現咧？會唔會阿 Sammy 又會帶挈佢老公咧？另外就係許志安會唔會就嗰啲叫做咩啊？咩浪子回頭唔係嗰啲叫咩？回歸鹹魚翻生好啦，係咯，會唔會咧？另一樣幾有趣嘅係咧，許志安都係獅子座，係，所以木星入獅子咧，佢都有嗰個運嘅。哦。咁佢就即係雖然喺呢個事件之後，佢都有一兩年又出下歌啊，或者佢都有係啦，佢都有間歇性微蒲頭嘅。咁但係佢我唔知佢點解揀今年。突然之間咁認真復出，係咪因為佢舊年做佢老婆嘉賓，見個反應唔錯啦？唔知啦。咁但係佢咁啱揀今年復出，而今年又真係木星獅子啦。木星係同佢個太陽星座喺一齊啦，咁個運又嚟翻佢度咯。咁所以我覺得你當巧合又好乜都好啦。我覺得佢今年鹹魚翻山係咪？即係我有時我之前同阿嘉賓講過一樣佢都佢有睇其他師傅都講過，一個人咧佢個運咧嚟嘅時候咧，就算你自己唔去算命唔去成咧，你做嘅嘢或者你做嘅決定咧，都自然會配合翻個運嘅。我信㗎，我信㗎。所以當旺嘅時候，你自然就會做翻嗰樣嘢配合翻個運，譬如許志安咁。我都係獅子啊！我做過啲咩配合啊？換咗新電話。唔緊要，其實木星入獅子咧，啱啱係7日啫。可能你方記今年生意好好咧。你唔會知。喂，你冇話真係啊！我尋日有3單。哇！因為咧，你唔好即係我哋咁樣講到而家啦，可能有啲人就會話黐線啦。佢哋做呢啲 decision 嘅時候，木星都未入獅子，但係你哋要諗翻一樣嘢，就係其實唔係好多人嘅工作咧，會好似演藝圈或者藝人咁樣咧，佢哋會1年前就 plan 定，其實唔多㗎。大部分嘅人好似我同你咁樣先算咧，我哋通常都係最多咪 plan 1-2個月，或者甚至乎冇呢啲 plan 嘅有生意咪做咯。係啊。咁但係通常木星入我哋太陽星
星座嘅時候咧，通常個機遇係比較多嘅，係或者係通常個表現係比較好嘅。嗯咁學你話齋，即係木星入咗獅子呢個禮拜生意真係多咗，客係多咗咁樣，都唔出奇嘅。咁木星入獅子去到幾時啊？一年一年啊！係啊，哇， 27發達呢個位咯，咯！即係我成個倉啲嘢可以賣晒咯，而家。你可能租多10個倉，我覺得。我希望啦。咁都要睇翻你自己條文係點嘅。哇！講啲咁嘢我爆多少少，不如爆多少少喺第幾宮啊？唔講呢啲個，唔係你要睇2樣，你要睇3樣嘢嘅高，即係大家獅子座可以聽一聽。唔好意思，我頭先有個問題，我驚唔記得咗問。係啦，我就想問咧，如果兩公婆都係獅子座，即係佢哋兩個都生日咁近，會唔會有影響嘅咧？其實就關係唔係真係咁大嘅，雖然好多星座專家會俾你知男女朋友啊或者兩公婆唔好同太陽星座咁，但係就聽下算啦，唔一定係真嘅。反而木星喺獅子座咧，可以睇下一個人嘅事業大轉折。呢個時候我哋就要靠嘉賓啦。點解咧？因為鄭秀文都巡咗幾多年啊30幾年。我細個就睇咯，總之我唔知幾多年啦。 90年着緊校服哦，30幾年。 36年啦。係。好癲。嚟，我哋計一計數先，嘉賓我哋歷史fans 問答環節。我會唔記得嘅喎。OK。唔係因為咧，原來咧，我頭先發現樣嘢咧，原來木星入獅子咧係每12年一次喎。係啦。咁我哋不如考下嘉賓，究竟佢上次木星入獅子係做咗啲咩啊？我要計數。因為木星其實木星真係歲星啊，太歲星啊，所以每12年會翻嚟一次啊。即係好似我哋中式嘅生肖咁樣。完全係同一樣嘢。哦。佢係1年多啲啲咯。如果我八卦過嘅時候，係啦。咁咧嗱，12年前就係2014啦。2014 Sammy 做咗啲咩啊？開巡場。邊次 Touch me。有咩咁特別？犀利到開盡全世界。唔唔係啊，因為佢嗰陣時係跟住之後好似開成年半年，唔止差唔多接近2年嘅巡場。係啦，同埋佢嗰一節之前，佢又隔咗好多年冇開都啦。冇喺紅館。隔幾多年啊？爭咗？好似都4，因為上次10啊嘛，再之前09或者年10，係因為我同你去睇。係，即係佢，因為佢開演唱會其實開得好密㗎。以前係。其實 Sammy 係真係好密。係。咁咁嗰一次啦，叫做因為嗰一次都算大型嘅 tour 嚟嘅。咁同埋14年佢就係盲探啦。咁盲探套戲都算個迴響都算大啦，雖然佢攞唔到獎。提名女主角。但係佢攞唔到，佢都係攞唔到。咁佢輸俾邊個？唔記得。唔記得。我想睇。你可以你繼續。咁咧嗱，我哋可以再減多12年，14再減12年係2000幾啊？2002啦，2002有乜特別啊？咁02咁佢臨尾話唔出席頒獎典禮嘅，其實佢當年佢都係好紅嘅，我自己覺得啦。如果2002即係樂壇頒獎典禮，譚詠麟咁啊？唔係佢臨尾咯，因為我估嗱，純粹粹真係 fans 自己心裏面自己猜測，我諗都真係開始有病啦。係啦，即係可能情緒有啲唔係太狀態太最好啦，咁所以可能咪會缺席咯，缺席啊，係咁嚟啦，開始缺席頒獎禮，唔係因為嗰陣時我喺度追嘅，因為2001個勢好好咧，即係終身美麗嗰年啦，咁啊跟住攞盡晒咁樣啦，咁跟住02個勢都唔係太差嘅，其實即係年頭出歌出到都好好嘅，但係臨尾隻碟即係個派台成績就真係爭少少，咁可能大家收到一風聲或者電台會覺得喂，大佬有 quota 㗎。咁如果你唔嚟，咁可能我讓俾第二個啦。但係其實如果真係舉個例，即係計播放率嗰啲台咁樣，其實佢去到一路都仲係起碼有3甲嘅喎。即係我意思即係女歌手都會有咁樣嘅。當年應該係同楊千嬅、容祖兒、陳慧琳係嘛？嗰扎爭嘅。陳慧琳嗰扎嘅。陳慧琳係啦。咁但係02年佢真係完全冇出席頒獎典禮啦。咁呢個都係事業上嘅一個大嘅時間。我補翻盲探，佢輸俾一代宗師張子怡。咁算啦。咁係啊，算啦。王家衛喎，算啦。張子怡真係冇得好講。唔係咁，亦都咁樣講。咁 Sammy 當年嘅演技都係磨練中嘅，即係我都即係雖然你話我係盲粉啫，係啦，盲探亦都真係做得相當之唔錯，但係我又覺得唔緊要，輸得漂亮啦，係咪 ？fans 係。我繼續。咁佢再之前咧，
就係出道嗰一年啦，90年。哦，係喎。好準喎，因為原來真係89唔係佢89先，但係問題佢啱啱出碟，係啦，我哋用出碟。我自己通常會計出碟，係喎，哇！真係好癲喎！呢個小毛管所以動我真係唔佢第記得咗呢單嘢。十年就係02，第24年就係2001。佢02已經好紅啦，係因為已經係出完瘦身男女啦嘛。係咯，咁所以咧木星翻到去自己嘅事業上嘅，即係我哋工作開始啦，同一份工啦，第12年啦，第24年咧，通常都係一啲比較大嘅機會嚟㗎。咁咧12係一個圈嚟㗎嘛，我哋試下再拆一半啦，6啊。咁咧1996年係佢第一次攞最受歡迎女歌手啦，第一次開紅館啦。係咪紅色玫瑰花？係啊係啊。哦，呢個我都記得啊。咁咧2002年我頭先講咗啦，02再加6就2008，就佢受洗同埋第一次憂鬱症後復出啦。哦。咁所以咧木星嘅半個圈同埋一個圈咧，如果你做一份工係夠耐嘅話咧，通常都係你嗰個工作嘅重要時間。即係半個圈都係小高潮喎。係啊。咁佢嗱對上嗰個小高潮係乜嘢啊2019就係紅館演唱會而家26啊嘛，即係2020咯。2019就係紅館又一次嘅演唱會啦。就係佢嗰次我冇睇。19年冇廢，未到，因為未封城。就係香港好熱鬧嗰一年。哦，咁佢就開佢攞到。佢7月開嘅。係哦。佢7月開。紅館。係。紅館。咁跟住嗰一次咧，好似都有許志安嘅。嗰次好似冇，但係佢當年係出《我們都是這樣長大的》嘅。係啦，就直咗好就係夜教碟。唔係，我們都是這樣長大的，唔係我們都是這樣長大的，純粹係攞叱咤自尊。我記得啦，唔好意思，係我撈亂咗。咁對於佢嚟講，都係一個 career 上嘅一個comeback 啦，叫做。因為佢好多年冇攞過啦嘛。成人總有成人開嗰隻，記得。咁所以對於佢嚟講都係一個重要嘅時間點，所以6都係一個可以參考嘅數字咯。係啊，所以你撈一份工撈得夠耐嘅話咧，6同埋12係其中2個你可以參考嘅數字咯。嗱，我想問你話6同12係一個參考數字嘛？咁但係你都要計翻。喂，頭先咧，我咧截停咗大家，對唔住，我唔好意思，我做一個咁任性嘅嘉賓，咁鬼無理。不過啱啱收到消息，突發消息報道係鄭秀文括弧 Sammy 原定於7月10日至12日在啟德主場館舉行 U&M 鄭秀文演唱會2026亞洲巡迴終點站，但今天7月6日，主辦單位環亞娛樂有限公司突然宣布演唱會將會延期舉行。點解啊？你講到似你買飛咁。其實係我嘅點解？你知唔知我？你知唔知頭先我有個 friend 係李香琴上身，世界末日，所以我咪演繹翻出嚟咯。哦，唔好意思，影帝一失儀，我冇機會攞獎。OK，繼續。點解延期啊？機件故障。機件故障。咁跟住就有翻個答謝會。係啊，佢話演唱會答謝會係啊。搭建過程中發現有重要部件出現故障，呢個都真係犀利，係有答謝會。但係咧，我要講翻，因為我聽啲製作朋友講咧，其實MIRROR 嗰單嘢之後咧，就真係嚴謹咗好多嘅。其實即係好事嚟嘅。有可能都係因為要 check 清楚，所以先要延期，都唔定啦。而家咁估啦，咁樣咁知唔知到㗎？唔係，我想講機件故障呢單嘢都好水逆。係哦。係喎，即係而家都係水逆喎，咁所以佢都有關，即係嗱咁講，咁即係獅子入唔係木星入獅子，都敵唔過呢個水逆咯。冇兩件事嚟，兩件事嚟嘅。哎呀，唔係啊！你頭先講話意外啊嘛，係。咁即係佢當旺，但係有意外都應咗喎。而家係，哇！我突然間覺得大師好準啊！唔係你都好聽書啊！我都唔好記得添。我哋認真，我哋讀咗咁多集，你而家先至嚟咁樣。由始至終只有你一位啊嘛。係啊，呢啲觀眾唔係集集睇㗎嘛。即係上集係 MIRROR fans 睇，今集係 Sammy fans 睇，跟住我集集都要講你好準㗎嘛。
我唔需要你嘅肯定嘅，OK。我哋需要演算法肯係，定。所以要觀眾嘅肯定，所以大家留言俾 like 咁樣。係啦，喂但係我哋講翻咧，即係你話你頭先就係講12年好旺好旺，咁但係而家佢呢個意外都係挫折喎，咁點算啊？咁唔開咯喎，唔係因為佢而家話延期啊嘛。係嗱咁樣嘅。雖然唔知佢而家延期延幾耐啦，咁嚟緊未來一整年都係木星獅子，哦，咁睇下佢會唔會都係喺木星獅子呢一年內開，咁個演唱會唔會取消即係㗎嘛？補長個延喺呢一年內即係都佢唔會，仲係即係無論如何，其實呢件事唔會取消㗎嘛。係咁所以喺啟德開演唱會呢個 achievement 佢係唔會消失㗎嘛，係，佢都仲係呢一年嘅事嚟㗎嘛。只不過呢個水逆意外啦，就係變咗。係啦，嗯咁所以其實我自己就覺得你話影響大唔大都唔大嘅，佢都係差唔多喺呢個時間段。但係你問佢大唔大？點知 OK 嘅。點知佢我唔係我包容嗱，因為佢真係鐵我今日講粉嚟嘅。唔係，我真係公道啲咁樣講呢樣嘢先。係有邊一個歌手嗱？我太新生代，我可能我真係唔知道啦。頂你離新生代。唔係啊，我話即係太新生代嘅歌手佢唔熟係我可能唔熟，咁我唔可以包一切。不過唔緊要，我試下講錯嘢，等你條片有人鬧，去呃個演算法，好唔好？我一齊幫你做呢一樣嘢。等我講錯嘢先。 ，OK，係啊，跟住唔係鬧嘉賓冇問題，唔好鬧兩位係。嚟 OK，其實成件事係咁嘅。因為咧，其實好多年之前咧，大概10年前度啦，咁啊就佢我估係西面有份去即係唔係即係俾個意見啦，就係歌迷會可以點樣去管理。咁於是乎咧，三米飯團就應運而生啦。咁成件可唔可以事就係解釋下作為一個唔係粉絲？三米飯團係 Fan fans club 嘅嘅名嚟名嘅係啦。咁然後咧加入咗做會員嘅時候，係一定佢會確保你買到2張最貴飛嘅。哦，一路都係而令到我哋去好寵粉，其實因為一路自古以來嘅唔係呢十幾10年啦，十10鬆年啦。十幾咁佢話年好啦，中間佢唔會成日開演唱會或者係做緊巡迴噶嘛，但係佢都會有啲生日會，都係我哋先至可以一定聖誕攞到。係啦，即係見 fans 見面會、生日會嗰堆，其實都好開心嘅，因為好 close，一定去到嘅，一定去到。勁喎！即係呢一樣嘢就係好勁喎我想講，即係個重點係，喂大佬你係邊一個歌手？係啊哦，你邊個歌手可以做到呢一樣嘢？當年紅館到而家睇得都仲係咁樣，即係所以我想講，好嘢你睇下即係好有嘅。X 月或者係你淨係 cut 咗佢啦，OK？唔係啊，我就知道有人喺啟德演唱會係咩啊嘛，話唔知第一場冇咗，突然變咗做2個鐘咩會咁啊嘛，但係今次 Sammy 哦，我頭偶像場冇啊嘛啊，，你偶像五月天啊，哦，咁係咯，咁起碼而家唔係喎，係送一個前偶像 OK，係 carry 埋版前偶像前偶像係。而家雖然係1.5小時嘅答謝答謝會會啊嘛再加翻之後會補翻，真係有翻個演唱會做，咁我覺得都即係不枉我追咗呢一個偶像真係咁多年，勁啊真係勁我覺得我有眼光咯，唔似你嗰啲偶像。係啊，你嗰啲偶像，佢嗰啲偶像係咩真係啊姓黎瑞恩講啦，你自己講啦，你自己講啦。阿婆啦，阿禪。係啊，楊千嬋啦，仲有田海華啦，哇個個賴嘢嘅真係。呢一集好危險啊！係啊，誒，我得翻鄭伊健嘅咋，哇！你真係我童年偶像得翻鄭伊健嘅你咋。都奶大半。係啊係咯，冇嘢啦，係。明燈跟住啊，唔係咁，你頭先講翻咧，就係佢每12年就咁樣旺啦。咁但係佢而家咁樣賴嘢，咁佢老公咧，佢老公會唔會其實都係會賴因咧？為我唔知佢老公邊一年你啱啱想話佢今年應該可以鹹魚翻身有機會喎。佢老公咁樣係邊一年出道㗎？我真係唔記得再早佢新手啲㗎嘛啊，再早唔係啲啊睇，計佢早少少嘅。第一隻碟。我記得第一隻碟啊。你查下。好啊嗱，趁阿方記查緊嘅時候講少題外話啦。其實咧，除咗6同12之外咧，如果你係同一份工做得夠長嘅話咧，有另一個數字可以睇嘅就係7同14，因為7係7年之癢，咁通常係變化出現嘅時機嚟嘅，14都係啦。差嘅。會變啊，或者有挑戰，或者係覺得件事差唔多要完啦。咁如果你細心嘅話，你會發現6同7係黐住嘅。所以當你做一份工做6同埋7嘅時候咧，一係你就有一個進步，然之後企穩腳啦喺第7年嗰度，咁就確立咗你自己嘅地位啦。如果唔係就第6年嘅時候發覺，咦其實
我仲有冇得上咧？如果冇嘅話，第7年我可能就會求變。呢個係所有人都係咁啦。冇話邊一個個星座比較 general 嘅 trend 咯。 OK，好。你發覺咧好多歌手咧，佢哋喺自己出道嘅第6同埋第7年咧，出完最後一隻碟之後咧，佢哋就冇再唱落去嘅。其中一個我自己比較不過我唔係好肯定，我記得啫。如果記錯嘅話就算啦。就算啦。Yumiko 好似係第6定第7年出咗一隻碟嘅。哦，哇，好嘢 Yumiko 你都記得。補翻資料，1986年新秀。咁即使佢而但家係佢係88年先出個人專輯，所以係計邊樣咧？ 88、9、佢新秀就話入行就佢做梅艷芳嘅伴唱啊嘛。係啊係。咁所以佢就未有個人專輯，但係佢又出咗道喎。咁應該係計86定88啊？如果咁樣計。計出專輯。出專輯，即係自己嗰個事業 debut 係嘛？我自己係咁樣計啦，但係你話幫梅艷芳做伴舞或者伴唱計唔計？其實有啲人係真係會計嘅。我自己通常係計專輯，因為都爭咗2年。係咯。嗱，如果我計88咁先算啦，佢係95咁上下出男人最痛啊嘛。咁於是乎就係佢差唔多第7至第8年咁上下啊嘛。咁頭先講過另一個數字就係7啊嘛。我唔係好肯定啊。咁但係無論如何，2000到2001咁上下係佢第一次好紅啦。高峰咯。咁如果我哋計88嘅話，88加10年就2000年咯。定知定正東亞嗰陣。係啊，就係嗰陣時佢第一次最紅啊嘛。嗰2-3年係啊。其實佢係99至01。02攞叱咤最愛添。係啊。係啊，你真係估唔到啫。係。咁所以我哋可以大概係咪即係好勁 exact 就係14咁唔一定係14年半咁上下咯。咁呢啲數字如果你做一份工夠長，譬如你教書嘅，你咪可以睇下有冇升科主任咯，冇咪諗下轉學校咯。我咁樣計。咁如果我係做生意咧？都係㗎，一樣。咁但係你冇得話咩轉？咁咪轉下業務範圍咯。即係或者同人合併咯。即係方記夾不人大師占星。或者方記國際唔知咩物流唔知乜咁樣嗰啲。OK。咁樣。咁咪講翻 Sammy 啦，不如。仲有啲咩講完啦？差唔多。好長喎呢集。唔係 Sammy 可以分多好多集講嘅，係啊！你不如我哋八卦下。我係睇下佢呢個演唱會點咯。呢個可以突然即刻尖喎。係喎。佢到底2026年之內重新舉辦嘅機率喺啟德主場館。一定係啟德㗎啦，佢唔會其他地方。總唔會無啦啦改咗去亞博咁樣。呢件事其實同你都有啲關係，因為 Sammy 都係你偶像，會唔會再準啲？我冇買飛。總之我問啦，我問。好嬲。我問。喂，其實我有2張飛剩喎，話時話。唔緊要，抽先。呢張係咩啊？呢張一定開到喎。聖杯9。即係你除非心滿意足。仲要係豐盛。唔一定。Sorry，對唔住，係我睇錯一杯錢價。我知。會蝕對唔住。咁會唔會迎來事業嘅高峰咧？又唔。即係會唔會全城討論？即係唔係 fans 都好想睇啊咁樣？因為嗱，對於我嚟講，我非 fans 啦。其實我連佢下禮拜開我都唔知。即係唔係唔知，醒唔起或者冇乜。但係通常咧，佢真係開 show 嗰幾日，你就自然會睇到。咁梗係啦，即係冇人報啫，純粹。但係佢真係好多人報啊嘛。係。係啊，佢包底先。聖杯9咧2個可能性咧，一就係年內會開到咧，就算開唔到都好啦，一定有確實消息公佈到。係啊，我覺得。即係大家都滿意嘅一個消息咯。咁但我自己就覺得開到嘅機會比較高咯。咁多數都得嘅，又咁講。我覺得係咯。係啊，應該唔會好似上次紅館咁拖成年㗎啦。可唔可以再睇埋係咪啟德開啊？一定係啟德。佢頭先問。應該係啟德，佢唔會轉場館㗎啦。我係抽多次，我係關心埋佢老公，佢老公到底今年演唱會成唔成功啊？好啊，今年開得。係啊，10月啊，好似。因為頭先開錄之前，我見到演唱會開幾多場啊？紅館。幾多場就冇睇到。咁真係木星獅子喎！
佢就係因為年底開演唱會最近我好曝光多好多啊嘛，好薄，錢幣九，就係我頭先心裏面諗隻就牌。係個工作成績做得好好，冇其他意思。咁即係兩公婆都掂啦，今年。一個錢九，一個幣九，啊杯，對唔住，杯九同幣杯九，係杯九同錢幣九，幣九同聖杯九，幣九同錢九係同一樣嘢嚟。對唔住，聖杯九正位，錢幣九正位喎。係啊，咁啊，成個樂壇啲錢俾佢賺晒啦。即係兩公婆點解木星獅子係真係有啲關係啦。係咯？係，咁我都祝福佢哋兩個。記憶中仲有冇邊個我都好開心係受惠嘅歌手啊Stanley、哇？Stanley 就係跌電話嘅 Stanley。陳奕迅，哦陳奕迅其實獅子座嘅歌手好多啊，勁多，非常。哦，因為獅子座多做娛樂圈啊嘛。 Madonna，係哦， Madonna 啱啱出咗新碟，係討論度好高。世界盃都有係啊，所以我都幾順，同埋本身應該咁講，本身獅子就係發熱發亮嘛。係啊，所以大家都可以，本身大家都可以趁木星喺你自己太陽星座嗰一年俾啲心機。好啊，祝福方記啊咁。啊，係喎，因為方記都係獅子座，係啊，太陽星座獅子但我成日覺得方記巨蟹，佢係咪鉗太嘅上升巨蟹？鉗巨蟹。唔係哦唔。係。 OK。好啊，咁冇補充，我我今日冇補充。今日唔係我嘅主。感謝嘉賓。好，感謝嘉賓。感謝。下集再會。下集係咩啊？下集係水逆喎。我哋喺水逆嗰集做下集係謝秀文，然之即係謝秀文呢集做下集係水逆。咩？你可以擺一路翻我哋完成，我哋成功建立咗個閉環，非常好。好啊。總之，真係咁但係一定係會嘅，就係下集見。係啦，下集係上集，上集係下集，拜好拜，。再見，拜拜拜拜。